師傅咧又到賣大包嘅時候啦，今次講下一啲咧民間嘅招財法，咁啊教大家一樣最重要嘅嘢啦。屋企咧家家戶戶都有一樣嘢，就叫米缸。不過而家咧好得意喎，現代人咧就唔係好中意用米缸嘅，但係古代人咧成日都話咧，即係如果你個米缸冇米咧，就大件事啦，就代表你冇錢。咁點解啊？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咧，以前就係話，你有冇你湊唔湊米氣啊？譬如你話我哋你啲米而家得唔得㗎咁樣，我哋就會代表就係你有冇係咪？我哋話有冇米係咪？就代表有冇錢。所以自古以嚟咧喺米裏邊咧就代表我哋嘅財運嘅。咁所以點解話米一定要上門係咪？成日貼住個上門。好啦，又諗下喎，古代嘅米缸係乜嘢類型嘅嘢咧？你發現點解古人成日都會用一個皮蛋缸去做？點解係皮蛋缸係咪？點解而家啲人好中意用啲膠嘅？點解有時師傅反對用膠嘅咧？唔係話膠唔好，係咪？你保存嗰樣嘢都好好啊。但其實我哋話點解人哋話唔湊米氣就係用瓦缸有個好處就係土去生金。咁但係啲朋友都會問啦，師傅點解個外邊一定會包紅紙嘅？大家諗下，呢個就係我哋風水學上面同五行有關啦，就係火生土，土就生金，所以佢一定係會將呢三樣嘢，紅色嘅嘢包土質嘅嘢，土質嘅嘢就包住啲白米係咪？或者米啦咁樣，咁就代表咗土生金。好啦，呢樣嘢就對於我哋嚟講咧就好特別嘅。不過有啲朋友咧都唔記得，原來裏邊咧要加少少嘢，咩意思咧？咁樣其實原來喺米缸嘅底下邊咧，我哋成日都叫做擲蓮，聽過嗎？擲蓮即係我哋講嘅擲米缸。擲米缸嘅方法咧，其實唔係容易去做嘅噃，係好難嘅噃。首先你要買一對片糖，一對片糖即係兩片長條形嘅，咁我哋代表係招財嘅嘢嚟嘅。因為我哋逢親以前都係㗎，你招得財啊，招得甜嘅嘢，有啲人以前都係㗎喎，譬如佢還神啊、祈福啊，就頂兩條嗰啲咁樣嘅，好似金磚係咪啊咁樣嘅，我哋叫做蔗糖係咪？或者叫片糖一片片，就我嚟拜神或者我嚟還神。咁所以你個底裏邊咧就會有兩個片糖，另外加咩咧？頭先都講師傅講咗啦，佢係就係金咁樣嘛，金磚要用火去生，火係咩咧？就要加9粒紅棗，9粒，有啲人就加8粒嘅，視乎你中意8定9啦。而家9人你可以加9粒紅棗，火生土，土生金。所以你要產生呢樣嘢嘅話，就要咁樣做啦。裏面仲要擺多2個銅錢，代表係生財。好事要成雙，唔好擺一個啊。單數嘅話咧就大家利是噶啦，所以一定要係雙數，2個嘅銅錢。咁啊，師傅我揾唔到銅錢喎，唔一定要估銅錢嘅，仿估都得噶啦。咁如果你都揾唔到，唔緊要，擺2個1蚊銀，一定係要圓嘅嗱，唔要2蚊。咁香港嘅2蚊大家都知道波浪噶啦，逢親有波折嘅嘢我哋都唔要，一係就1蚊。一係就減5蚊，因為有時我哋覺得咁樣去做咧就會好啲嘅，因為1加就變2啦，雙數咯喎，5加5就變10啦。咁你哋嚟講咧都係好嘅，咁最好就唔好5毫子，咁5毫子加5毫子變1蚊，係咪咁就變咗單嘅啦？咁所以我哋有時都會諗下點樣去配合而去定嘅，得唔得？記住咯喎，再講多一次，有一個即係一對嘅。我哋講嘅蔗糖啦，係咪？或者片糖擺咗落去啦。另外有8粒紅棗啦，或者9粒紅棗啦，跟住再加2個1蚊硬幣。咁通常咧，師傅就好中意用個魚袋袋住佢嘅。咁跟住咧就喺個灶頭度拜一拜，拜完之後就請佢，因為你都知啦，灶頭啲人話睇風水，門主灶，灶係愛嚟生財。因為山管人丁，水管財，即係話如果你屋企人丁越旺咧，揾錢就越多，所以通常都會拜個灶頭嚟催財㗎。咁所以我哋又會吹下個米缸，咁我哋叫做擲年嘅方法啦。咁你擺咗落去之後咧，記住一定要擲過年。咁你又擲完年之後咁點啊？年尾就攞翻出嚟。所以點解人哋話喺謝灶嘅時候咧，順便會將米缸呢個招財法器咧就攞翻出嚟，就喺還灶嘅時候，跟住再請翻個新嘅，咁我哋就叫擲過年啦。但係舊嗰個就唔好攞走住。叫做擲過年啊嘛，擲到過年之後咧，到初二開年嘅時候，舊嗰個就可以攞走，新嗰個就慢慢會沉底，因為你會將啲米一路滗噶嘛。咁死啦！而家好多兩小口子食嗰5公斤米咧，食10個月嘅，可能都食唔晒嘅，所以咁樣就唔好。有時就要翻下啲新米，或者甚至乎真係好似我哋咁講，煲下啲粥啊，咁啊快快手手食咗佢，同埋貨如輪轉咁樣都係好嘅。甚至乎以前你諗下，以前咧香港咧。
銀行係直頭自己煮飯唔出去嘅，所以你諗下，以前啲貨米咧就係貨如輪轉，代表係嗰間店鋪咧不斷咁去生財，所以你唔好睇少個米缸喎，原來米缸都可以幫你招財嘅，所以能唔能夠招財或者聚財咧，就靠你自己個米缸點啦。仲有米缸係唔可以離地，咁你話師傅，咁我有個櫥櫃都離地啩？我哋個紙嘅離地唔好擺高佢，擺高佢就會揾辛苦錢，或者容易俾人篤背脊㗎。